No, I want to braid my dolly's hair. Maybe when we're done, we'll play with you. Mom 啊！你兩個細路瞓咗覺，你點解要咁做？你係賊，我拉你係天經地義。你點解要咁做啊？ 唔好再嘥我時間，我要一句說話。你知我要咩㗎？我記得林肯講過㗎嘛，如果你鬥唔過你嘅敵人，最好同佢做朋友。可唔可以放過我老婆，同埋我對仔女？你放心，講。佢係監獄啊！係咩？ 隔離咗樓上喺證物庫偷咗啲資料，之後仲放火燒埋證物庫添啊！我阿 Sir 叫你即刻翻去啊！喂！你哋要幾大靚仔？喂！佢個頭出咗事，你想幫佢定害佢啊？走！大學畢業，當差20年，透過恒豐銀行械劫案，98年最大嘅軍火交易。 舊年單8000萬嘅白粉雞都係離譜，受過英雄勳章，3年之內連升2級。劉 Sir 有咩講啊？
你好唔掂嘅，你講俾我聽，等我同佢拆掂佢。你知唔知呢程我哋警隊嘅榮譽，佢係似喎。我俾人催眠，琴晚做過啲乜嘢，我根本就唔知道。但係我記得，我記得我做過啲好錯嘅事。我有罪，我冇嘢好講。點解嗰條友啊無端端會燒咗政為府啊？今次咧靠晒你。唉，總之咧，我就覺得激氣、惋惜同無奈。呢鑊嘢啊，我哋啊要同心協力去搞掂佢。唉，又頭痛。點啊？點睇啊？黃 Sir， 下次講嘢快啲，我聽得明。精密庫唔見咗啲咩 ？Sorry sir， 淨係知佢放火，未 check。咁閉路電視帶你睇過未啊 ？Sorry sir， 未睇，諗住等你翻嚟先。琴日去過邊？你知唔知 ？Sorry sir。下次我俾15分鐘你，俾晒啲答案我。Yes sir。你先講咩 ？Sorry。Sorry 咩嚟嘅？冇 sorry 嘅。跑翻嚟。你知去邊？跑圈啊嘛。跑！江冷河啊 ！Yes sir。快啲啊！健哥，我哋 check 個閉路電視同埋樓上攞咗個 file， 件 case 可能同 G 科有關。G 科，你嗰度查，有咩答俾我？36條唔見，25條黑瑪莉，15條金魚。數過啦。Yes sir。警察部係唔容許濫用私刑嘅，我要你即刻停止，如果唔係我 report 你。我高你1級嘅，你點 report 我？我直接 report 俾皇上，佢唔理我，我寫信俾一哥。30條金魚有啦。Madam 問你，我有冇對你濫用私刑？冇啊 ，Madam， 阿健哥過料俾我咋？集中力、注意力同埋意志力啊，係啊 ，Yes sir。其實你係想問點解呢日我唔服你？我心情唔好。我都係。其實呢2年我哋究竟係咪拍緊拖嘅啫？我哋係咪應該完咧？我哋算啦，反正我都唔係好了解你。
哥，大鑊啊！老 Sir 出咗事，你快翻嚟啊！有條紅衣，有條黑玻璃。 頭先佢搶咗租支槍，係咁話我有罪，我有罪，我抵死，然後開槍揦低自己。我查下香港有冇催眠專家犯案嘅 case。人嘅大腦入邊有好多道門，睇嚟好似好複雜，其實都係一定嘅定律。只要你知道道門嘅密碼，你就可以打開佢，睇到入邊嘅秘密。而打開大腦嘅方法，我哋就叫催眠。 我哋可以用事件、眼神、說話引導對方進入你嘅設計空間。呢段時間，對方嘅大腦同身體每個聯繫會俾我哋中斷，然之後輸入我哋俾佢嘅指令。其實學催眠最緊要心術要靜。催眠學總共有10個階段，唔同嘅導師會了解。今次係應兩間大學嘅要求。 特准犯人同班學生見面。黎尚正，96年美國麻省理工心理學同催眠學博士，返到香港之後自己開診所，仲做埋警隊心理學家。佢同埋好朋友張國亮警司憑佢嘅催眠手法破幾單大 case， 但係唔知點解喺2年前有一日，佢自己屋企開槍打死咗人。當時佢老婆都喺現場，最後被判誤殺，判咗15年。Professor， 咁可唔可以催眠佢中意我㗎？ 心術不正啊！你兩個起身，你望住佢。我覺得似乎你會俾佢催眠多啲。咁咪即係話唔係自願就唔得啦？其實要解碼，要了解對方，知道對方嘅背景。我嘅理論係創傷理論。 當你嘅手俾人界損咗，你會點？白血球第一時間會湧上個傷口度保護住佢。與此同時，你會發現到道門究竟喺邊度？每一個人最少有一次藏喺心裏邊嘅創傷，可能係童年嘅回憶，或者係人生最痛嗰一次。呢個就係死穴，亦都係嗰道門。當然成唔成功睇人，你嘅能力。 對方嘅意志。喂，走啦！咩啊？發生咩事啊你？喂，啱啦。咩啫？案組高級督察李文健。你好，李 Sir。你好。你係咪嚟幫我上訴㗎？如果唔係，我哋兩個冇咩好講。唔使啊！2年前都認咗殺人罪啦。我係俾人冤枉嘅。講笑啫。平時好少人嚟探我，見你啱眼緣嘅，你講多2句。點啊？有咩可以幫你？我個手足。 佢證物庫偷咗啲嘢，然之後燒咗證物庫。 跟住用吞槍自殺，佢一定好等錢使，仲可能精神分裂咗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喺差館裏邊偷嘢？佢喺犯案過程裏邊，佢就記得好瑣碎嘅片段，唔記得自己去過證物庫，但係佢話自己有罪。仲有，佢話俾人催眠。啊？高手？嗰係咩人嚟？ 我？你叫我拉你？你點拉我啊？我已經喺監倉度
A 監倉拉我 B 監倉，再調去 C 監倉。有冇認真啲？對唔住阿 Sir， 你可唔可以放鬆啲？你太緊張，搞到我緊張，我都唔知點幫你。邊個？邊個都得。頭先班學生都得，你都得，只係視乎用咩技巧去打開人嘅心鎖。你都有心鎖嘅。啱啱自殺死咗個差人，佢自己判自己有罪，佢一定喺生前做過一啲違背自己良心嘅事，先至俾人哋咁容易打開佢嘅心鎖。佢當時一定俾人催眠咗，所以佢做過啲乜嘢，佢都唔會知。聽你咁講，即係話你而家即刻催眠我可以放你走。咁我又唔得，你太強。究竟係邊個？得一個人，人哋叫佢催眠大到，之後佢先要違反規矩做啲咁嘅壞事。你想拉佢，你帶埋我一齊。佢從來唔用真名，只有我認得佢嘅樣。仲有，佢係我師傅。黎生，好多謝你同我哋警方合作。如果拉到人嘅話，或者我幫你搞掂。個單位5樓 A，使唔使賠償？唔使。阿唐，你負責睇住佢，等我哋拉到人之後，你帶佢上嚟認人。Yes sir。阿黎生，你今次嚟嘅目的係認人。如果你逃走嘅話，我哋手足嘅人會開槍射你。咁如果突然間我唔見咗，咁點啊？如果唔見咗嘢，咪去唔見咗嘢嘅地方揾翻，咁咪得咯。好同佢講嘢。Yes sir。阿德。大家聽住，目標5樓 Alpha， 小4、8溫留低你哋嘅。Yes sir。揾兩個伙計睇下冇後門。阿 Sa， 撳門鐘。阿 Sir， 冇料到。阿鐘啊，守住前半個位，我哋準備爆門，全世界 stand by，take action。
阿棠，阿棠收唔收到啊？阿棠，阿棠，你喺邊啊？阿棠，大鑊！李 Sir， 李 Sir， 李相證唔見咗啊！我見你瞓得咁冧，所以冇嘈你。繼續做嘢。我哋第一步計劃已經成功。王 Sir， 今次係聲東擊西，其實疑匪主要係想偷走資科所人嘅資料，攞去了解，然之後趁機會可以催眠佢哋。因為資科今日個行動就係保護美國文化交流處處長 Barry Lincoln， 佢會親自護送粒鑽石去古埃及珠寶拍賣會。OK， 我會支付資科提高境界，但問題就係嗰個催眠大盜已經知道資科所嘅資料，佢哋成為高危人物。咁你有咩意見啊？換咗隊 team。李 Sir， 我已經收到上頭嘅指示，情況點啊？對方係個催眠專家，而目標就係你班手足，所以換晒我啲人。然之後你帶我見老細 Mr. Lincoln， 我會負責個24小時個人同埋場地個安全。嗰粒石點都唔可以曝光。冇問題。你帶李 Sir 啲伙計去 replace 我哋啲人。Yes Sir。我知啊。所有在場嘅嘉賓啊、保安啊、MC 啊，甚至乎掃地嘅嬸，全部幫我揼補場。仲有行緊老細嗰啲，全部幫我點晒相。Yes Sir。健哥。我哋 Team B 接到 order 嚟做 backup 嘅，唔知健哥有咩吩咐咧？搜廁所冇問題。好啊，就搜廁所。仲有冇其他？樓梯口啊，仲有垃圾房。冇問題。仲有啊，阿 Bender 留翻喺度。好，咁 Bender 睇健哥啲咩幫手？你最好同合作啊！嗰個李師傅你唔想佢死。我話過幫你，一定幫你，放心。你負責睇住佢，但唔好同佢傾偈。佢識催眠。坐。Mr. Lincoln, for the safety of the goods and the self, I advise you to keep the low profile until the option is over. All right. I'll count on you. I'll do my best. Ladies and gentlemen, your attention please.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all this evening to our fabulous auction of the Pharaoh Stars. Now, if you will all be seated, the bidding can begin. $20 million. I'm looking for more hands out there. Will anybody raise me to $21 million? 坐下啦，冇咁緊張。我諗佢就嚟會同你道歉㗎啦。佢係一個好人，不過唔係太識同人相處啫嘛。
你唔好成個人雙晒槓咁啦。我諗佢仲需要啲時間就諗得通噶啦。你俾啲時間佢咯。佢同你講嘅？同愛嘅人講心裏邊嘅説話，唔好等太遲。Don't wait until too late, right? Brenda， Sorry。頭先同佢講啲咩？我冇講過乜嘢。冇。睇靚唔靚？睇真啲喎，海闊天空。喂，你唔問我點樣搞下手夠？當你話俾自己聽，一定戒到，一定戒到。就可以戒到啦！而家當係催眠第一課，聰明。我而家叫你嚟認人啊，唔係嚟玩啊！你唔覺得自己有啲問題咩？起晒角咁，身邊啲人好難同你溝通，成個箭豬咁，身邊人都唔好過。我身邊唔需要有人。Brenda， 你都幾多事㗎？不如同你分享個故事啊！有一隻寂寞嘅箭豬喺森林裏邊冇朋友。有一日，佢撞到浣熊，同浣熊講：我好想埋攬下你，同你做個朋友。跟住浣熊話：你咁樣殺全身啲刺，咪得咯。咁箭豬照做，跟住兩個成為好朋友，仲玩得好開心添。箭豬與生俱來係有刺嘅，大自然嘅定律係冇得違反。你真係一半鋼牆，你咁做人邊度會開心㗎？你都唔見得好開心啫。坐監咪幾開心啊！咁坐監之前呢？如果真係開心嘅話，你就唔好開槍殺人，係咪？你喺麻省讀完心理學同埋催眠博士之後，返香港發展。你曾經幫過我哋警隊做心理專家，就喺呢個時候出事。你開槍殺咗人，而在場你老婆都喺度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你冇同自己辯護，結果被判誤殺。你咪同我講過係冤枉嘅，唔通裏邊有咩秘密？冇咩秘密。我曾經係一個好幸福嘅人，有一個好愛我嘅女人，但係我冇珍惜過佢，就好似將個女仔放喺大浪之中，等佢一個人孤零零飄到好遠好遠。當我後悔嘅時候，已經太遲，因為我再揾唔返。我係想救翻佢，但係已經太遲，但係已經太遲。同愛嘅人講心裏邊嘅説話，唔好太遲。我知你好努力想去救翻佢，但你要接受一個挽救唔到嘅事實。你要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。你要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，原諒自己。
$20 million. Are there any further bidders out there? Mr. Wong? Thank you very much. I'm looking for 22 million. Mr. Lee, 22 million. Going once. $22 million, Mr. Clark. Anybody for 22?阿邦阿咩，過老細房睇下。喂，冇時間啦，啲差佬入緊嚟，一嚟就懟冧佢。各單位注意，轉實出咗事，疑犯係李文健，即刻封鎖現場，唔可以俾李文健嚟開 over。What the hell are you doing? Where are the gems? Answer me! Answer me! Where are they? Tell me! Get him! 李 Sir， 冇走啊！楊 Sir， 你上喺3號電梯落緊2樓。李 Sir 喺 lift 槽走咗。Fire！ Brenda， 如果冇時間同你解釋，總之李尚正仲未嚟到現場，快啲封鎖酒店附近嘅所有街道。文健啊，你快啲落大梁自首啦！大家聽清楚我，楊 Sir， 而家我哋有2個伙計俾持槍疑犯李文健打傷咗。
單位注意，疑匪嘅車顏色冇樹字，車牌 Delta Whisky 1468。邊個負責睇 mon 㗎？老細走都冇人知嘅。你係咪同你阿頭偷咗粒鑽石？講啦，你偷甩晒嘢今次。佢自己判自己有罪，佢一定喺生前做過一啲違背自己良心嘅事。係佢做嘅，成個局都係佢設計出嚟。如果唔見咗嘢，佢唔見咗嘢地方揾翻，咁咪得咯。呢個挽救唔到事實，你要原諒自己。呢個挽救唔到事實。但係點解佢唔殺埋我？點解佢唔即刻走？點解？好嘢啊！兩粒鑽石值成億美金啊！犀利啊！人證自己伙嘅1、2、3、4、5、6個，仲有受害人、物證、閉路電視錄影帶，仲有我同埋啲指紋。不過我諗極都諗唔明，點解一個警察犯案會留低咁多證據嘅？你明唔明啊？嗱，自己人斷到正就唔招呼你啦。黎尚正我哋已經通緝緊，你仲有冇其他同黨？老老實實啦，你啲伙計有冇份啊？唔關佢哋事。嗱，呢度白紙一張，黎尚正同啲鑽石喺邊？啊，你唔好諗住話俾我聽，你係俾黎尚正催眠，你自己乜都唔知喎。咩事啊？有 Sir，Mr. Barry Lincoln 喺20分鐘前傷重不治。又多項謀殺罪啦！健哥啊，你講個真相俾我哋聽啊，唔係我哋幫唔到你㗎。Brenda， 你出去幫我跟埋其他嘅口供，唔該。Yes, sir。Brenda。我中意你寫呢段，冥想你自己的內心火焰，如何燃點你的信德愛，會令你變成一個不同嘅人。你必須活過它，走過它，但內心的火焰如被邪念燃燒，你變成魔了。你已經係魔，到底係幾時到？冇錯。鐵頭話5分鐘內到。OK。
睇真啲，睇真啲，海闊天空喎。老細，搞咁耐嘅？出邊好多差佬。點會咁㗎？冇可能㗎！唔係我做㗎，一定唔係我。粒鑽石咧？個箱一直報歸喺你自己人度。當我去睇下有冇粒鑽石喺度，冇就掉佢落海。我中意呢隻眼神。粒鑽石咧？你話過會放我老婆？係咩？我有咁講過咩？我記得係話你幫我揾翻粒鑽石先。粒鑽石啦。你根本就冇諗過放人，所以你就收埋粒鑽石啦。不如你而家試下催眠我，等我放晒啲人。我都想知道你到底係咪咁犀利。在清醒狀態及意志堅定的人，是不會被催眠的。我根本冇位俾你入。嗰2粒鑽石值1億美金，我攞唔返你冚家產。做咩你？企定啊！冇，楊 Sir 去打反。講咩？可唔可以幫我查黎上正屋企人同埋身邊嘅朋友，我懷疑佢俾人威脅。你自己小心啲啊！楊 Sir 一陣會壓你過去總部嗰邊，佢好似癲咗咁啊！Yes sir。碌個咁即刻走啊！一上去。當你話俾自己聽，一定解到，就係解到。
开手。睇下佢眼神幾正。當年你同佢老公兩個智勇雙全，齊齊拉我入監。但最後佢哋出賣咗你，我唔使怕，我幫你搞掂咗佢。阿正，你嚟咗啊？阿亮落咗監噶啦，佢話佢翻緊嚟啊。佢話佢翻緊嚟啊！我入去整定啲嘢食，等你哋睇波食啊！其實當年你係點引導個證人可以嚟捉到我？全世界唔係咁多人可以好似你咁控制到其他人。我成日都諗，如果面對面嘅話，係你叻啲，又我叻啲啦。我老婆呢？你冇事啊嘛？找到啲咩啊？呢度好似發生咗事。佢老婆叫卓文，係北京醫學院嘅學生。佢哋結咗婚之後就喺呢度住。有冇揾過佢？有，不過揾唔到。你说我们会永远都这么幸福吗？跟你在一起，就是我最幸福的。正，你瘦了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你不应该来，而且他们是来报仇的。是我让你受苦。我没事儿，只是 Grace 他们吃了不少苦。再给我一点时间。阿敏，敏，你眼睛怎么了？告诉我。告诉我，你离开以后，哭得太多了。有一天早上醒来，眼睛就坏了，眼前只能看见一片影子。我怕你担心，
所以就没告诉你。你係咁攬住佢都冇用噶，錫下佢。橫掂有鋪床喺度，係嘛？阿正咁樣對你，根本唔值得你為佢咁傷心。佢最愛嘅只係佢嘅工作，佢根本冇理過你嘅感受。李亞文，你放手！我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在哪？仲有，今朝發現咗佢好朋友屍體。張國良件事，連佢屋企人都唔見埋。我查過李尚正同張國良利用催眠破個案，其中一單重犯叫歐陽海，又或者叫大海。佢1年前打劫珠寶行，之後李尚正催眠在場嘅證人，認出大海而判罪20年。但係1年前佢喺美國受審另外一單案嘅時候逃走咗。我懷疑佢背後有人控制住。咁點啊？咁點啊？如果唔見咗嘢，佢唔見咗嘢地方揾翻，咁咪得咯。我翻酒店睇啊。點解黎尚正咁大犧牲咧？有時人嘅內心好難明白。對唔住，我成日發你脾氣。向我講對唔住啫，我又想同你講。開門！開門啦！跌落去。好啊，一齊跌落去咯。嚟啊！你老味啊！
李文健，你走唔得噶！喂，你哋喺邊啊？陸國總，天台啊！唔使搞咁多嘢，你要玩，我一定陪你玩嘅。我喺度諗，你成日美金到手之後，再殺埋我，你仲有啲咩可以再做呢？可惜啊，唯一得我明白你，其實你真係好可憐，身邊連一個朋友都冇。仲有啊，你眼神話俾我知，你好妒忌幸福過你嘅人。當然啦，我最妒忌嘅就係你老婆，可以有一個好似你咁愛佢嘅老公。睇新聞報告啊，你會知注射喺邊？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啊？你揾槍行住自己伙計啊！不過呢次算啦，你唔使擔心。份 report 我會同你寫。份 report 我自己會寫，我自己會同皇上認錯。Brenda， 唔好意思啊，介唔介等我一陣？喂，講嘢。李文健。Sam， 即刻專家嚟睇睇，快！今次行動，警方除咗動員港島中區4隊重案組之外，亦都得到國際刑警嘅大力協助。經過1晚嘅調查之後，我哋已經成功咁掌握到一個國際性犯罪集團嘅計劃，亦都根據線報攻陷賊鬥，成功揾翻2粒法老王之星。可惜，我哋未能完全拉到賊人。不過我哋警方好有信心，喺短期之內一定會將所有賊人繩之於法。亦都根據線報攻陷賊鬥，成功揾翻2粒法老王之星。可惜，我哋未能完全拉到賊人。不過我哋警方好有信心，喺短期之內一定會將所有嘅賊人繩之於法。趁着吃吧。对不起，以前没有时间跟你好好的吃一顿饭。
你也带着。我从来都没后悔嫁给你。識唔識影相？我識。我們兩個拍張照，要它永遠留在心裡面。笑。笑下啦！1、2、3，吹茶。吃完飯，我出去辦點事。做完了之後，我們大家可以走了。別去，他們不會放過你的。相信我，相信我。哇，咁好餸嘅！細路仔唔可以淨係食肉噶噃，要食啲菜喎，點啊？我算唔話得啦話，你哋應該好耐都冇好似咁一家人食飯啦，係嘛？你夾嘢俾你哋要講咩㗎？多謝叔叔。你記唔記得叔叔同你講過啦？你爹哋同我玩緊捉迷藏，但係揾我唔到噃。咁如果上應叔叔幫我攞翻啲玩具啦，我送你哋去開心樂園玩好唔好？咁如果上正叔叔揾唔到啲玩具咧？咁啊，送你哋去同爸爸一齊玩噶啦。好耶！同爸爸一齊。佢食飽飯噶啦，帶佢哋睇電視啊！我有個遊戲要同你玩。因為上次你好似忘記咗啲嘢，呢次你出去我慎防你又唔記得，所以要同你玩得深刻啲。兩個揀一個，我一定會幫你攞啲嘢翻。呢度唔應該係你話事。5、4、3、我中意你。如果你記性仲有問題㗎，下次就係呢兩個細路。嗰兩粒鑽石喺保險公司嘅4樓，警察會派好多人去保護。下晝4點，佢哋會將佢運走，裏邊有你需要嘅嘢。仲有另一方面啦，我會有人將你老婆同埋兩個細路運入一個真空箱裏邊，裏邊只係得1個鐘頭嘅氧氣。如果你到時翻唔到嚟，你只係你親手殺死咗佢。有啲嘢同你講。阿正，你放心，不管到了什么地方，我们都会再见面的。1個鐘，你等我神先。呢啲説話我諗你有機會同佢解釋啦。仲有，乖乖地唔好玩嘢。我及住你。
佢哋唔喺台中嗰邊執。係啊 ，Sir。你兩個好得閒，嗰邊搞埋手未 Yes sir。好似有事發生。你盲㗎？碌角咁 call 病啊嘛 ？Yes sir。高連長，粒鑽石唔見咗。老細，有人擋住佢，帶佢，唔好再走。我今次開槍殺死你。有人命等住我去救，唔關我事。我就知拉到你之後，我就會冇事。係個差佬，帶佢啊！最好唔使我開槍。你有冇諗住出蠱惑？我唔會再領你嘢啊！行啦。咁我死咗，你幫我揾埋我老婆條屍，將我哋兩個撞埋一齊。睇下點？唔該。有槍聲，嗰邊啊！快啲走！黎俊晶，黎俊晶，喂，放我老婆啊！
放我老婆啊！你頂住啊！有車！點啊？拉咗佢哋友，包你連升3級。唔該晒你 ，Brother。唔好意思，拖埋落水。當我唔好彩啦。你有諗過咁幫我，你自己會好大鑊㗎？而家唔算大鑊咩？而家好大鑊㗎啦！最緊要件事係做得啱。多謝。快啲啊！你聾咗啊！快啲啊！喂，黃 Sir， 疑犯俾我搞掂咗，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 call 部白車啊？你究竟認唔認得路㗎？一直去。阿哲，君阳，我唞唔到氣啊！姐姐，好眼瞓啊！唔可以瞓㗎。答應我，如果我不在的話，你一定要好好照顧自己。周君阳，君左。
轉右。見面前面有條隧道，見到就喺嗰度。喺裏面。分頭揾。阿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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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面。黎尚正，你呃我，你夾埋我差嚟玩我，冇咁易，我唔會就咁輸俾你。黎尚正，你睇下你個樣，你令到我非常之開心啊！又話你好強嘅。唔會俾我催眠到嘅。你攞唔攞粒鑽石？你已經輸咗啦。我從來冇輸過俾你。我冇輸過俾你。我送入監倉嘅，咁多年你為咗報仇而俾報仇催眠你自己，你從來都冇贏過，一直都係失敗。我一早就贏咗你，黎尚正。你聽住，黎尚正。呢個傷只係我先識開嘅啫，你唔睇你頭先個樣，六神無主，亂咁嗌，亂咁喺度叫，老婆老婆老婆，你知唔知你個樣幾可憐，幾好笑啊？痴情係咪？好，送你攞杯佢。踩路，臭氣雞漏咗你！快啲放翻佢哋出嚟啊！
好啦。放低槍！專制你攞唔到噶啦，投降至少判處幾年。唔使心急，慢慢嚟。你死咗，嗰粒鑽石自然係我噶啦。你知唔知我最開心睇見啲咩？就係睇見人哋見到自己心愛嘅人死都救唔到嗰陣個樣。你而家啲眼神好好睇，你知嘛？黎尚正，加油！冇再喐啊！你冇事嘛？啊？我冇事。我諗到辦法點打開個傷，我都諗到，但係要搏一搏。好啊，咁就搏一搏。你講乜嘢啊？黎尚正，你唔救你老婆啦咩？唔夠啦！唉，能夠同自己心愛嘅一齊走，係一件幸福嘅事。但你呢？孤零零一個人，連死都冇人陪你。你講得好啱，我諗佢未試過愛一個人，然之後將心底話俾佢聽。亦都冇人愛佢，佢亦都未試過愛任何一個人。點解我冇朋友？你生存為咗啲乜嘢？你想要啲咩？你個目標係咩？點解我咁孤獨？你追求嘅嘢係乜嘢？你嘅愛人唔知。點解冇人愛？真係可憐。係失敗。
行。阿明，阿明。 阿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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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醒醒！阿正，醒醒！阿正。 有人話人腦係世上最厲害嘅武器，但係其實最厲害嘅係愛。喂，我挺好的，明天我就带2个小孩回北京了。眼睛好多了，基本上已经没事了。那你要好好保重自己。好，拜拜。點啊？學識催眠未啊？你話如果你識催眠嘅話，你會點啊？ 應該話呢個世界，如果個人都識催眠自己，同自己講我好滿足，我好滿足，咁呢個世界嘅人就個個都好似我哋咁開心。我都唔使識催眠，我都好滿足。我知。